好，咁我哋去到第3 part 啦，就係我哋講緊 The Mainland and Hong Kong Closer Economic Partnership Agreement。其實咧就係講緊咩？你之前都有學過咩？內地與港澳關於咩建立更緊密經貿關係的安排。咁呢個位咧成句句子咧你唔使背，你知道一個位咧就係佢咧就叫做 CEPA。佢個名咧係 CEPA。咁嗰啲 CEPA 就知道咯喎，就係其實簡單啲嚟講就係講緊。中國覺得中國就話同香港，喂，不如我哋以前唔夠 friend 啊，不如我哋 friend 啲啦。咁所以呢個就係一個條約，就話不如我哋以後就 friend 啲啦，都好似你細個同埋你隔離朋友咁講，喂，我哋以後都要做好朋友，咁不如我哋寫一張紙仔嘅約定，就係咁樣嘅啫。OK，咁所以呢個係乜嘢啊？就係一個 free flow of agreement between 呢個 mainland China and Hong Kong。其實係講緊兩個 parties 嘅啫，一個就係 China。一個就係 Hong Kong，咁樣你要知道咧，第二個位就係你要知道我哋呢一個 agreement 咧係個 win-win situation。咁你記得啊 DSE 好常考㗎，佢會問你究竟呢一個條約係咪淨係有利中國咧？你梗一定唔係係有利埋香港㗎即係現實唔知啦。咁但係咧，至少喺你考試嘅時候係一個 win-win situation， 對於中國又好，對於我哋香港又好。咁主要個cover 嗰個 area 咧有4個位嘅，咁係 trade in goods 啦、trade in service 啦、investment 啦，同埋economic and technical cooperation。咁你主要咧記得呢4個係乜嘢就得㗎啦，就係講緊頭兩個就係講一啲嘅貿易啦、trade 啦、一啲 goods 同埋 service。咁第3個仲有講一啲嘅投資例如啲乜嘢啊？你要知道咧，例如可能係一啲嘅係 set up business 啦，開設公司啦。例如我哋香港而家都成日去中國大陸嗰度開公司，或者咧例如買股票啦。不過你唔使記得咁 detail， 你記得總共就係 cover 呢4個範疇就得啦。咁你要知道呢一個安排嘅目的係乜嘢啊？就有2個嘅，1、2。第一個就係 promote free trade， 咁 free trade 又係啦，講緊自由貿易。咁呢個位咧DSE 常考，咁所以我想麻煩同學聽清楚呢個位啦。佢哋講緊咧呢一個條約正嘅位係邊一度咧？就係講緊所有香港生產嘅貨品咧，都可以咧有一個叫做 zero tariff 嘅零關稅，零關稅。例如你香港生產一啲譬如 Casetify 啦，生產啲手機殼，如果你諗住喺中國大陸度賣咧，咁其實咧你可以唔使俾任何關稅㗎，唔使俾任何關稅。咁例如果你係喺美國生產嘅物品，你使唔使俾 tariff 咧？咁其實係要嘅。咁所以你記得啦，考試咧就考過呢一個，就係因為成日都錯啊，同學就 all goods export from Hong Kong to China 咧。佢問你咧係咪有一個 zero tariff 啊？咁你記得係錯㗎。呢個位記得係錯㗎。喺下邊畫一幅圖俾你啊，你又知道咧，我哋上邊話 export from Hong Kong， 你知道我哋 export 咧有分2種嘅，第一種咧就係本土生產，一個咧就係講緊轉口。本土生產係啲乜嘢啊？就係講緊咧香港生產完直接運上去中國大陸，呢一個咧你就可以有零關稅 tariff。咁如果轉口即係例如係美國再運去香港，再運去中國，咁其實佢就問，其實你香港去到運去 China， 其實呢個位其實都算係 export 㗎。所以你知道咧，其實 re-export 轉口其實都係出口嘅一種嚟㗎，轉口都係出口嘅一種。但係如果係呢一種方法咧，就不能享受零關稅 tariff， 不可以享受零關稅，因為其實佢中國大陸就會諗，喂，問題你呢一個產品都係美國做㗎啫嘛，你美國做嘅嘢，如果我話因為你用香港做踏腳石嚟轉口去我哋中國，咁咪對於你哋美國嚟講好着數，咁所以呢個情況咧就唔得。咁所以睇翻上邊啦，你記得咧 all goods 嗰個重點字眼就係 produce 生產，
所有商品係香港生產嘅，咁其實咧可以零關稅。咁但係如果你係話 all goods export from Hong Kong to China 係可唔可以零關稅咧？就唔得，因為 export 咧其實係包埋re-export 轉口。咁你轉口咧係唔可以零關稅嘅，你知道。所以呢個就要特登留意個位啦。第二個咧就係其實一啲籠統嘢，就係咩 facilitate 用翻黃色先。facilitate cross-border investment。cross-border 嘅意思咧就係講緊一啲邊境啊。facilitate 係一啲係英文叫促進啦。一啲叫做 cross-border 就係講緊中港兩地嘅互相投資，即係兩地嘅互相投資啦。係咪？例如就係又係啦，例如可能係 set up business 啦。所以其實而家喺呢個世代咧，好多中國嘅公司會嚟香港起商店啦。例如就可能係嗰乜嘢酸菜魚泰爾酸菜魚其實都係嚟嘅。咁我哋香港嘅商家亦都會去到外國去起一啲公司。例如我哋之前保良局咧，胡忠其實有個校友咧，其實去咗中國嗰度做一啲新產業啊。咁其實都係喺嗰度起一啲工廠，因為中國個地大啊嘛，其實好適合一啲人想做新產業嘅去嗰邊發展咯。咁所以啦，就最後啦，就提翻大家啦。嗱，你記得咧呢一個咧並唔係指 benefit 香港或者 China 其中一邊嘅佢咧係互惠互利嘅。OK， 你要記得。咁第二個咧，你記得咧就 Zero tariff 咧，其實係只限於生產地咧係喺香港嘅啫。呢個就 OK。咁但係如果轉口地係香港咧咁就唔可以享受呢個關稅限額啦，得唔得？咁如果 OK 嘅咧，咁幫我哋就做下啲題目啦。我哋試下做2012年嘅第11條。2012年嘅第11條，咁你抄好咗，你就可以鉛過去啦。好，去到2012年啦，佢話 which of the following is 圈轉啦 not a purpose of closer economic partnership agreement。咁佢俾埋呢個有關 CEPA 嘅，咁你麻煩而家就即刻回想起 CEPA 一啲嘢啦。咁我第一個呢個有66% 人啱啊，其實都少人啱啊。咁另一個就話 reduce barrier on the trade of goods。trade of goods 咧呢個就啱嘅，因為我哋話CEPA 咧有包括4個範圍，一個就係 trade of goods， 第二個咧就係 trade in service 啊，咁所以咧1、2都係啱嘅。咁第三個啦，佢話 ensure free flow of information 啊。咁但係呢個咧佢係冇講過噶，所以冇講過咧呢個係交叉。咁所以你記得啦，又係考試技巧啦。你記得如果佢題目佢話 north 嘅時候咧，你先喺隔離，你話呢個係啱，剔咗佢先，呢個係啱，剔咗佢先，呢個係錯，係交叉去。你判斷晒4個答案，你先揾翻邊一個打個交叉就圈翻佢。如果你唔係咧，你就直接，譬如你唔做呢個步驟咧你唔做呢一個步驟，你直接圈邊個係錯咧，咁其實有時有機會會圈錯，因為人好直接㗎。喂，呢個啱喎，咁你呢個啱，呢個啱，咁你直接圈咗 A，咁就好容易錯。咁所以隔離打個 tick remind 自己先啦。咁第4個啦就係 facilitate cross-border business investment 啊。咁其實呢個位咪就係講緊 investment 嗰個步驟咯。所以A、B、D 都係啱嘅，咁 C 係錯。好，咁如果呢一個位 OK 嘅咧，咁我又不如繼續去做多一條啦，就係2013年嘅第22條。好，2013年第22條咧，其實咧當年咧有好多人錯㗎，因為呢個位咧係書冇教過咁咧2013年出過一次，咁咧我覺得佢之後有機會會再出啦。咁咧你哋又可以 stop 落嚟諗3秒先。好，咁你哋而家唔知嘅位咧，呢個 offshore renminbi centre of mainland China。咁呢個位咧係當年每個人都唔知係講啲乜嘢。咁 offshore renminbi business centre 咧就係講緊一個離岸人民幣中心。
離岸人民幣嘅中心啊。咁其實你要知道咧，呢個又係 extra information 啦。咁你其實你如果真係想知道咧，背咗呢個答案其實啱就得啦。咁但係如果你想知道咧，其實你知道咧，我哋喺現實上面咧，人民幣有分兩種嘅，叫做 offshore 嘅人民幣啦，同埋 onshore 嘅人民幣。咁咧，其實咧，我覺得呢個策略咧係有好有唔好啦。offshore 咧就叫做離岸。因為 off 噶嘛，即係不在咁意思。onshore 咧就係在岸啦，在岸啦。咁onshore 嘅意思係乜嘢咧？就係只可在中國內地用啊。嗱，呢個咧都係 for 你哋 interest 啦你其實考試又好少考嘅。咩叫在岸？咩中國內地先可以用啊？就係假設你如果有100蚊嘅 onshore 嘅人民幣啦，在岸人民幣咧，其實呢一筆錢咧，如果你話去到美國嘅時候諗住兌錢兌唔兌到㗎？其實係兌唔到㗎。所以其實我覺得呢個制度咧，其實有啲有趣嘅地方就係，喂，原來你哋中國大陸用到嘅錢咧，其實你拎去外國用咧係用唔到。咁因為對於中國嚟講，點解想咁樣 set 啊？就係費事，好似我哋啱先咁講，唔想中國嘅人民一次過拎譬如100萬、1億去到美國咯，係咪？咁如果我規定咗你呢一筆錢淨係去中國用，咁我係咪可以保障我自己 guarantee 其實呢一筆錢係唔會離開中國？咁係保證我哋中國內地係唔會突然間有好多資金嘅流出咯。咁而 offshore 人民幣咧，主要咧就係中國以外嘅地區度流通。咁呢個咧又係搞笑嘅話喺邊度咧？就係咧原來咧喺外國咧你有100嘅 offshore 人民幣咧，其實咧你有時候咧唔可以直接喺中國內地用㗎喎，你要將100蚊轉翻去到 onshore 嘅在岸嘅人民幣咧，先至可以用。咁所以其實你人民幣有時係呢兩個其實個匯率都有少少唔同嘅。不過呢個太深啦，所以你知道下就算啦你唔知就都冇所謂，唔影響你拎5或者5星星。咁你要知道 Hong Kong is an offshore 離岸人民幣嘅中心，呢個係啱嘅。咁第二個啦，佢話咧 the main origin 即係一個出產地來源地啦，同埋一個 destination of Hong Kong of the re-export goods are mainland China。咁其實呢個都係嚟嘅。咁呢個咧係下一條片咧就會講㗎啦。咁最主要咧睇下 C 呢一個啦，the closer 個 SIPA 呢個咧係咪 aim at raising capital in 呢個 Hong Kong for mainland enterprise？ 咁其實呢個係錯嘅，因為咧佢呢個意思係問，其實咧係咪幫助一啲內地嘅 enterprise 係一啲嘅企業啦，去籌集資金咧？呢個係錯嘅。點解啊？因為你知道 SIPA 咧係不只為中國，其實咧係也為香港咧係都也得益嘅，都亦有得益。咁所以咧，佢咁樣講到就話，SIPA 呢一個就係目標為咗內地嘅企業去籌集 raising capital，就係籌集資金。咁呢個係錯。咁所以咧答案係1、2啦，所以就係 A 啦。咁呢一年得49% 啦，咁其實都錯好多。咁大部分人都係唔識一個 option。咁其實你見到後邊咧，其實都好多有關 SIPA 嘅字眼，尤其是2025年啦，或者2026年嘅時候啦。咁其實我哋香港同埋中國嘅關係咧，都越嚟越緊密啊。例如呢個。咁所以2018年嘅第1條啦，咁所以佢考咧會越嚟越多咯。咁所以個位咧去溫熟下啦。咁暫時呢條片咧就去到呢。